咁今次咧會用咗我哋最新 Estée Lauder 嘅 Pure Colour 嘅眼線。咁呢個眼線咧，其實咧佢會有70% 係一個色素，咁所以咧佢愛嚟做一個 smoky 嘅效果咧，就會十分之理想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攞咗個eye pencil 之後啦，咁我哋可以輕輕咧撳一撳眼尾嘅位置。咁我哋會點樣畫呢？咁因為好多人咧都會發覺咧眼線係一個最難嘅步驟嚟嘅，好容易畫到咧高低啊，或者好似狗牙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可以輕輕撳一撳眼尾呢個位置。咁如果你平時唔識畫嘅話咧，我哋會喺嗰個睫毛最尾嗰個位置輕輕一筆一筆咁樣掃開佢。嗱，你會發覺咧我掃嗰陣時咧係好似掃描咁㗎。咁眼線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想做一個 smoky 咧，其實你就好似掃描咁樣，慢慢一筆一筆打斜咁樣掃，個方向咧就係由睫毛嘅根位輕輕向上掃，咁就可以咧做到一個咧 smoky 嘅效果噶啦。嗱，你會發覺呢個方法好簡單嘅，你唔需要刻意咧一筆一筆或者一次過畫晒成條眼線，一路直至去到眼頭。咁由於咧呢一支筆咧嗰個筆咧會比較粗啲。同埋佢嗰個黑色素嘅面積咧會好大嘅，咁所以咧你做 smoky 咧你就會覺得好簡單，同平時嘅筆唔同啦。因為平時嗰個筆咧個筆芯嘅範圍會比較少啲，咁你會發覺咧上完之後咧真係一條條線嘅，咁但係用呢個方法咧就會更加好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上翻我哋嘅下眼線嘅位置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用個咧Cyber Eye，我哋 Estée Lauder Cyber Eye 嘅 eye shadow 咧做咗少少一個 layer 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攞翻一個細嘅掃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會攞翻我哋一個少少墨綠色嘅眼影。咁點樣上咧？我哋輕輕喺個睫毛下眼睫毛嘅位置一下一下向下推。咁嘅方法咧，除咗可以令到我哋個層次感更加分明之外咧，亦都會令到我哋隻眼咧可以拉大一啲嘅喎。因為咧有好多客人咧都會同我講啊，點解咧我搽完嗰個下眼線嘅位置咧，發覺隻眼咧就係得一條線嘅咧？因為咧佢冇做翻一個層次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全部輕輕向下拉，一路跟住我哋嘅睫毛嘅根位，去到眼頭都係。喺個睫毛嘅根位度，一下一下咁樣向下拉翻，咁就可以好輕易咁樣咧做到一個層次感，亦都唔會令到我哋下眼線嘅位置咧好實色啦。咁記住啦，由於咧所有嘢都係講層次嘅，咁我哋眼尾嘅位置咧要落多少少，令到我哋嘅眼咧會有個深聚嘅感覺。咁下內眼線我哋點畫呢？其實我哋可以輕輕撳低少少呢個眼袋嘅位置，少少就得㗎啦，唔好太大力。咁樣掃翻喺內眼線嘅位置。咁由於咧呢支筆咧佢會比較容易上色，咁所以咧你就唔使擔心話畫好多次咧都好似冇一個黑色喺度啦。如果你擔心你隻眼好容易敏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畫咗後半 part 先，然之後等你隻眼適應咗之後，咁我哋可以畫埋中間。咁然之後再唞一陣，然之後咧再畫埋眼頭嘅位置，咁樣咧就可以做到咧下內眼線嘅位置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我哋有好多客人咧都會認為咧下眼睫毛係咁樣搽嘅，咁但係好多時咧你會整花晒成個妝啦，同埋搽出嚟冇咁靚。咁其實咧我哋搽下眼睫毛咧有個比較方便啲嘅方法，就係將個掃咧打直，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左右咁樣掃。咁你就會發覺咧個下眼睫毛咧就好容易咧掃到一條一條嘅感覺㗎啦。通常掃下眼睫毛咧都會比較痕㗎，咁所以咧我哋掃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慢慢咁樣掃啦。然之後你可以唞一陣，逐 part 逐 part 咁樣掃。如果左右掃嘅話咧，佢一來咧可以令到隻眼個眼睫毛咧更加有 volume 啦，亦都因為咧嗰個掃咧比較細啲個頭。咁所以咧掃出嚟咧，亦都會比較仔細一啲，亦都唔會咁容易咧揩花咗咧眼部嘅妝容啦。